OK，好，今日咧要介紹咧就係呢部前幾日出嘅 MacOS Delta 嘅 VF31F 嘅梅薩用機啊。咁呢部就係 Delta 小隊入邊阿梅薩嘅專用機啦。咁阿梅薩呢部機就都係出到第10集嘅，因為第10集嘅時候佢就同呢個白騎士單挑嘅時候咧就俾白騎士打中個駕駛艙，咁就死咗。對於total 有26集嚟講，佢第10集就死就比較快啦。跟住呢部機就都俾疾風揸咗一段時間，跟住先換翻31J 改嘅。咁好啦，咁就睇睇個後面先，正面啦。OK。OK， 好啦，咁就開俾大家睇下。咁一開就見到呢個死神嘅標誌啦。拎走呢塊，咁就呢個主體嘅。咁下邊就有個地台同埋說明書啦。攞晒出嚟先。睇睇個主體先，我哋就呢啲翼都開翻起先。OK， 望下有冇咩 set 位先。咁就應該都冇乜特別問題啦。咁咧，唯一嘅問題就係呢個死神標誌咧，就係印歪咗嘅。咁就個死神頭咧就唔應該落到咁高，同埋對翼嗰邊就高啲。我睇翻張卡紙嘅，個角度就明顯有啲分別。咁呢個就冇得靠拍試修正㗎啦，咁就應該要等載版嘅時候先可以修正到啦。OK， 望一望個說明書先。OK， 睇到啲配件啦，咁就手型方面呢，就有7對嘅，咁就2把刀啦，咁就駕駛艙2個人仔。OK， 可以試下玩下呢個飛機模先。咁就呢個位置打開就攞個轆出嚟。就後邊都係啦。
後邊嗰度點開先？呢個位置，咁就轉出嚟嘅。我睇下個說明書嗰邊點轉先。咁就轉入邊嗰個位就有啲難度。OK， 咁樣轉。咁另一邊一樣咯。係。咁就駕駛艙都可以打開嘅。呢個甩咗出嚟，插翻落去先。咁就揾咗配件包入邊個人仔出嚟先。咁就配件包呢度，咁就兩個人仔，咁就可以輔助嘅。後邊就揭翻咗個蓋，就坐埋另一個落去嘅。咁就駕駛艙入邊都冇上色㗎啦，咁得個人仔有上色嘅啫。OK，咁下邊呢個蓋，唔係後邊呢個蓋咧，就都可以打開，咁就放啲嗰啲浮油炮咁嘅嘢俾女武神用嘅。睇睇呢個點開先，都係呢度搣起佢咯。跟住拍先，拉起先應該要，跟住推返上前面，咁樣一排嘅，咁呢啲就應該冇得拆出嚟㗎。OK，咁個結構就應該同31J 就一樣嘅。OK， 拆到出嚟呢邊，咁就有個入氣口啦呢邊，咁就都應該冇乜大作用嘅。咁就試下變形先。OK。
OK，咁就變好呢個半人嗰個 mode rocker 嗰個，咁就都啲關節都比較緊，所以就拉嘅時候有啲難度。咁就咁樣，呢度都有幾個關節可以伸縮。咁就呢個位置都好緊嘅，咁就變嘅時候可能需要啲力度去扯出嚟。咁最難都係手呢個位置就真係好緊，呢個手呢個位置轉嘅時候真係揸住呢個位轉就比較好啲。咁有機會就唔係嘅話就會傷到下邊呢個位。咁就半人呢個模呢度位置可以呢支炮嘅位置可以伸縮嘅，咁呢啲蓋都可以冚翻埋嘅。咁樣呢支都係啦，咁就原本就接埋入邊嘅可以伸翻出嚟，呢啲蓋都獨立關節可以喐到。rocker 嗰個就係咁。OK，咁就睇睇就點變翻做人形模先。OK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咁就都比較麻煩，咁次次都要睇住説明書嚟變嘅。其實呢個就有啲鬆插翻落去。OK，咁就都唔會記得點變嘅，咁就都要望一望。咁就關節呢個位置就都可以扯翻出嚟啦。咁 OK，咁呢個就頭先 rocker 嗰個關節一樣嘅，咁就多咗呢個關節嘅啫。咁就隻腳就比較長身啲，就呢個位置有甩翻出嚟。咁就比以前就 VF30嗰啲隻腳就長好多嘅，收長啲。OK，咁呢支槍就換手型叉啦，咁就攞其他手型出嚟望一望。咁就7
對附加嘅手型。咁就換一換另外一啲手勢望一望。咁就呢啲就 fixed pose 嘅手型啦。咁呢個就有少少可動嘅。就個波裝位都易拆嘅，但係呢個手關節就有啲鬆。支槍咧，呢度就拉出嚟，就手個位置就有啲麻煩，等下先。OK， 好，咁樣揸返支槍。OK， 就咁啦。咁呢隻嘢整體嚟講個 quality 都 OK 嘅，咁就同31J 就應該係一樣啦，同一個帽。咁就只不過個頭有啲換咗，同埋顏色方面啫。咁之後嗰3部應該都係一樣咁做法嘅啦。咁就純粹都係換色換頭咁樣嘅。咁而家呢部就賣緊 around 1600啦，咁就貨源好似都比較緊張，可能要遲少少先有大貨到啦。咁10月嘅時候都會出 Super Pass 嘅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上返雲閒嗰度訂，或者揾鋪頭代訂都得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咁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